今日嚟到大廟灣北尖黑石吊夜水啊！唉，好辛苦，好熱。而家開竿都成4點啦，差唔多。哇！唞順條氣先。開竿啦，開竿！熱死人啦！而家水漲，唔係水退，退到6點鐘，6點漲，6點鐘漲到12點，漲潮掉呢邊差唔多啦。冇晒心機呢度，唞唞先。竹半水，南極啊！哇，咁大流咧，呢度瀨嘢感覺喎，碌過啦，好似冇魚仔咁嘅喂。slow down 啊 ，slow down， 慢慢嚟，別急。什麼魚？雞魚？哎好，有雞魚條。有一必有二啊！有小必有大。大雞嚟嘅喎，甩咗呢，嘥晒嗰條大雞。你次次都呢個位嘅喎，一到呢個位就中嘅喎。呢條冇咁大，呢條冇咁大。呢條細啲，頭先嗰條好大。係啊，喺呢個位㗎啦，差唔多啦。喺呢個位啦。哎呀，佢又唔掹線嘅喎。哇！咁大條雞嘅咩？咩魚啊？好似紅油咁嘅。
呢條咩魚嚟㗎？真係唔知，似紅油又唔似紅油。我突然間停咗流啊！咁大鑊，冇流冇雨嘅喎。What's this？ 哇，歐種嘅啫喎，咁大條泥嗎？啊唔係，正口泥嗎？到位啦喎嚇，就食啦喎！開飯時間啊，唔好要我三催四請嚇。嚟黃燜水啊，正口嚟啦，粗粗地，應承我。終於上條雞魚咯嚇！係啦，唉，嚟啦！疏口啲，好過冇啊！哇，戰塵！咩料啊？戰塵！小雞雞。哇！有啲重量喎呢條，戰塵啊！哦，入咗扣添。冇辦法。肥牛公仔麵，你唔開口我開口，唉，冇辦法啦。水觀察量。瞓醒早水，睇下釣唔釣到一兩條雞魚啦。哇！咁搞笑！夜媽媽休面，
鰻魚先釣多幾條，7、8條雞，呢個紅油冇啦，咁多啦。